邊度似酸辣啊？我哋揾到嗰個方法咧，佢係揾一款台灣嘅乾拌麵嘅，我唔知會唔會同個益力多係會夾啲。我哋特登喺台灣買咗同一款麵翻嚟，睇可唔可以幫佢平反到啦。咁我哋就加入一支益力多，睇下佢似唔似酸辣麵啊？今次都係益力多浸嘅感覺。真係冇咁似益力多浸公仔麵嘅，佢呢個係夾少少嘅，佢冇上次炒麵王嗰陣益力多味咁奇怪咯，咁出咯。我覺得都係一樣。如果佢話係似泰式酸辣麵咁樣啦，我覺得都係唔似，唔推介呢個食法。但係呢個麵本人幾推介，我覺得 OK，我覺得幾好食喎。唔推介。我覺得係個益力多係減低咗個辣度，所以可以易入口咯。但係我覺得佢就咁食會好食啲。推介，我覺得佢係有少少酸酸辣辣嘅味咯，真係。可能因為本身個麵咧，我哋有試過都係比較酸嘅，因為炒麵王咧係本身比較甜，所以就變咗甜加甜就好乸甜。跟住但係而家呢個咧就係有少少酸，再加甜咧就真係有個甜酸嘅味道咯。我覺得平反到，但係佢覺得平反唔到，所以大家可以自己試下。